大家好，我哋又可以一齊嚟聽下老師嘅教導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咧，虛心嘅人有福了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咁就會係主耶穌將好大段嘅聖經咧歸納咗成為一句，而呢一句咧係描述緊人嘅性情。咁所以主耶穌就話咧，如果你記得嗰個清單咧，嗰啲係當受咒詛，上帝就係最憎嗰啲啦。而家咧就話俾你聽，上帝喜悅嘅係啲乜嘢 ？OK， 咁啊，搬嚟睇下咯。虛心嘅人有福。咁啊，呢個嘅版本同埋路加個版本咧就好唔同。馬太嘅版本就話喺山上教嘅，路加嘅版本係喺平原嗰度教嘅。咁所以兩個就好唔同啊，可能係有兩次唔同嘅情況發生。咁呢度咧就路加嗰個咧就話直情係貧窮嗰個字啊，即係貧窮的人咧就有福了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嗰度嘅社會角度會濃好多啊，即係會針對嗰啲有錢嘅人。的確，如果你睇翻嗰段咧，上下咧都係針對啲富貴有錢嘅嗰啲人嘅。但係呢度馬太咧，似乎個重點咧未必係擺喺嗰啲針對社會嘅問題上，因為呢度咧就形容為咧英文咧就係 poor in spirit。咁喺希臘文咧嗰個字真係貧窮嗰個字，真係財物上係好欠缺嗰個貧窮係啱嘅。咁但係就加個靈 pneuma 落去。咁到底心靈嘅貧窮咁係點嘅咧？咁啊睇下啲解經書啦。咁心靈貧窮咧就話咯 is to acknowledge one's own dependence on God for everything。即係話你係知道咧，你需要依靠上帝嘅，任何事上都要靠上帝。For righteousness as well as substance。即係義喺個義上邊，你要依靠上帝，因為你冇自己的義啊。咁而且咧，其他嘅東西咧，嗰啲嘅財物都係依靠上帝。咁當然呢個係絕對正確啦，但係就非常福音派嘅講法啦，就係我哋唔能夠做任何嘢啊嘛，嚟到賺取救恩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忘記咗，即係保羅講緊嘅時候係針對緊某間教會有嘅問題。咁而喺雅各書去平衡啦，即係你哋信心會有行為是死的。咁但係如果你偏重一邊嘅時候咧，就會引發呢啲㗎。譬如有啲嘅講法會 just as I am 啊，咁即係上主愛我咧。嗱呢個講法亦都非常啱喎 ，just as I am。但係咁樣做法，你咁樣擺位咧，就 ignore 咗一個喺上帝帶領之下，你嘅生命係漸趨似基督，你似乎抹殺咗呢個嘅可能性。咁唔係錯嘅 ，just as I am。但係我哋一路跟住耶穌行嘅時候。咁喺邊度去明白呢個 poor in spirit 係乜嘢咧？咁原來咧喺死海古卷裏邊有喎，我哋有用呢個 terms 喎。咁就喺一卷第一個洞度揾到嘅 manuscript 啦，第14章1到8節。咁喺網上都有㗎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唔同嘅版本啦，有唔同嘅學者譯咗㗎。呢度咧一開始咧就話到咧，就 like the fire of his fury against idols of Egypt， 即係呢度係描述緊佢出埃及㗎。咁上帝嘅憤怒咧，就針對埃及嘅眾神明，即係發生緊咩事啊？10災喎。而埃及嘅眾神明係由邊個做代表啊？法老喎。上主呢邊由邊個做代表啊？摩西喎。咁所以個內容就繼續圍繞住呢樣嘢咯，一路去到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嗰種嘅結構啦，就係讓嗰啲軟弱嘅得剛強啦，個腿發軟嘅能夠站立啦。咁然後咧就嚟到呢度 among the poor in spirit， 跟住中間咧就甩咗冇咗 a hard heart， 一個心硬嘅心，就對住 poor in spirit。嗱，如果呢度係講緊法老嘅話咧，我哋就知道法老係點話？係啊，早期係佢自己令到自己心剛硬啦，後嚟就上帝令到佢心剛硬啦。咁即係 whatever 呢個心剛硬發生喺法老咧，呢個 poor in spirit 咧，心靈貧乏咧，就係相反個心剛硬嘅喎，係咪？就係相對喎。咁即係話咧，係似為摩西呢邊嘅喎。
咁摩西如果呢邊係由摩西做代表嘅話咧，摩西嘅性情有啲咩係最特別㗎？佢係世上最謙和嘅一個人。咁就係咁樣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個 poor in spirit 咧，即係靈裡嘅貧乏咧，咁就去明白到咧，原來當時喺耶穌時期嘅另外啲猶太群體會咁樣用嘅。我哋就知道佢個相反描述緊法老原來代表住驕傲、心硬啊，唔肯睇上帝教緊佢嘅嘢，完全唔理，一意孤行，就導致就成個嘅國家咧咁多嘅災禍臨到啦。咁啊結果係滅咗成個嗰個世代，包括佢自己都死埋嘅。咁但係站喺上帝嗰邊咧，就係摩西，佢最明顯嘅一樣嘢就係極其謙和，勝過世上嘅眾人。咁所以呢個似乎咧就係心靈貧乏咧，就係講緊呢樣嘢。而且咧天國是他們的。咁你仲記得喺金牛犢事件咧？咁班子民喺山下做咗金牛之後咧，山上上主同摩西講咩？你快啲落去，你帶出嚟班子民已經變壞啦。但係我要使你和你嘅後裔成為大國。呢個大國就係神嘅國㗎喎。即係話上主好想佢嘅國裏邊每一個都好似摩西一樣喎。咁所以咪係咯，心靈貧乏啲人有福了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上主喜悅嘅人就係呢一類啊 poor in spirit， 好似摩西咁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好多人問：哇，摩西我真係睇唔出佢係謙卑嘅喎，邊個咁夠膽下令叫以色列民殺自己人，殺咗3000個？哇！即係咁樣嘅領袖係咪？即係滿手鮮血嘅喎，點樣係最謙和啊？咁原來聖經講嘅謙和咧，就唔係我哋諗嗰種陰聲細氣、任你任勞任怨嘅，而係謙和咧，佢係多次顯示出佢唔看自己條命係重要，佢唔係一個為咗保自己犧牲子民嘅人。啱啱相反，佢寧願犧牲自己保住子民。佢嘅行動會好極端，因為佢知道上帝嘅憤怒有幾嚴重。但係喺成個過程裏邊，佢唔係尋求緊自己嘅福利啊！如果尋求自己嘅福利嘅話，喺山上已經向住上帝嗰啲反應咯，謝主隆恩，咁山下之民全部醒晒㗎喎。但係佢喺嗰一刻竟然間為班子民去代求，然之後一次又一次嘅係唔再看自己嘅嘢為重要。喺呢句話出嘅時候，點會描述佢為世上最謙和嘅人咧？就正係佢阿哥同家姐咧去毀謗佢嘅時候。咁所以被人哋做壞話毀謗咧係好傷痛，咁每次諗到咧都仲嗰啲傷痛都仲記憶猶新。但係每次傷痛咧，即係我就去欣賞摩西，竟然間可以為翻佢家姐代求，因為上帝嘅審判已經到。上帝嘅審判就係米利暗有大麻風啊嘛。喺呢一刻，我諗我自己嘅反應就係天有眼，你哋係救人啊，睇你死啊咁樣。咁就哇個心裏面好舒服啦，係咪？竟然間摩西就會哀求耶和華，你仲會唔會哀得出咧？我哀唔出啊呢刻，但係佢哀得出。神啊，求你醫治他。嗱，佢嘅謙和就喺呢一度，所以唔係嗰種陰聲細氣，係處處唔會理會自己嘅利益、面子呢個仲包埋你嘅咩啊？呢個係叫做咩？即係佢毀謗緊你個 integrity 啊 ！integrity 係咩？你嘅誠信，你嘅誠信都被佢毀滅啊！但係佢竟然間可以為到對方嘅緣故，咁佢嘅謙和就喺呢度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我哋就會咁樣去明白主耶穌嘅呢一個嘅福咯。咁所以有其他嘅例子，你翻去可以去見到係成本五經咧都不斷咁樣出現啊！甚至乎佢為班帶緊金牛喺度作樂嘅人咧，就去到第二日咧，即係佢哋已經飲咗金牛嗰啲磨成粉嘅嗰啲水之後咧，佢話：這百姓犯了大罪，為自己做了金像啊嘛。佢向上帝講咧就話：倘若你肯赦免他們的罪，不然求你從你所寫嘅冊上塗抹我的名。即係話佢知道上帝做緊咩嘅，上帝就要將摩西同班子民分開。你快啲落山，我要毀滅嗰班人啊！我要使你成為大國。但係摩西為咗保班子民咧，就死都唔肯俾上帝將佢同班子民分開，一定要企喺班子民嗰度。你除滅佢哋，除滅埋我，即係用自己條命嚟到做個代價，去為嗰班子民去代求。
摩西係個咁嘅人啊！呢個就係上帝所重用嘅一個領袖，佢嘅謙和就係處處唔為自己嘅利益着想嘅，咁所以好厲害嘅一個。咁所以好似腓立比書啦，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，咁呢個我係以前掙扎咗好耐。點樣可以看別人比自己強啊？明明我打波勁過佢啊！好明顯喎，即係我只係用3分嘅力，我已經勝過佢11分啦！即係佢出盡力都冇辦法及到我一半都冇，但係我依然按住落，我要看別人比自己強。嗱，咁呢啲係將啲歪理變成道理咧，就唔係咁樣。後尾先至識得去查下希臘文，原來希臘文嗰個字咧係 superior above， 即係你要看別人比自己重要過你自己。咁所以跟住我都發現喎，不可貪圖虛榮嘅事，只要全心謙卑，個人看別人比自己強，個人不要單顧自己的事。單嗰個字咧原來冇喎，喺希臘文裏邊，個人要就唔好顧自己嘅事，要顧別人嘅事。咁即係呢度就係講你個重要性咧，去到一個地步咧係不重要嘅。你唔好顧你自己嘅嘢，要顧別人嘅嘢。嗱，跟住佢就話：你們當以基督的心為心。基督嘅心就係咁啦，佢唔顧自己，呢個就係摩西咁啦。佢唔顧自己，只係顧班子民，佢只係希望班子民能夠同上帝永遠喺埋一齊，好似主耶穌一樣。主耶穌寧願受苦都要見到我哋同埋上帝喺埋一齊。咁所以見到虛心的人有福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OK 嘛？咁啊解咗其中一個咯。多謝大家收聽。關於今集更多嘅參考資料，可以睇返資訊欄。下次再見。